拍條片去介紹下今日嘅 PA system 先。咁我今日用嘅台咧就係 Allen & Heath 嘅 D-Live Series 啦，C2500啦。咁佢細細部幾好用嘅，但佢又都可以有128個 channel mixing 啦，同埋有96 kHz 啦。咁咧我就用緊一個 external clock 啦。咁我喺個 master bus 嗰度咧，我就 insert 咗一個 SSL 嘅fusion 啦，同埋一個 SSL 嘅 compressor 嘅。咁 input channel 咧入邊我都有用有啲 wave 嘅 plug-in 啊，有啲 HCOM 啊，dynamic EQ 啊咁啦，都唔算多啊，少少地。同埋呢部機做埋錄音啊，播埋 playback 啊，一部電腦過。咁我今日嘅 PA system 咧就有DMB 嘅 V Series 啦，呢度有8隻，跟住之後就吊埋4隻 V subwoofer 喺隔離。跟住後邊仲有個 side fill 嘅，補翻呢邊執後邊山嗰個位啦。咁台後咧就有4隻 front fill speakers 去補翻頭幾行嘅聲啦。同埋喺個台底嗰度咧，呢個位嗰度有2隻 Mark 18嘅10 low 喺下邊嘅，咁就肥啲咯，成個 show。好啦，咁陣間差唔多開 show啦，Good show。